歡迎各位收聽 Show Live。咁啊，今集咧咁就繼續會講呢個孤星淚啦。咁上集我哋亦都講咗好多關於孤星淚，即係大家點解有興趣啊。咁而套戲亦都有好多共鳴點嘅。咁今集落嚟都想去繼續係呢個 topic 裏邊接住落去啦。咁我諗其實即係我發覺呢套戲要講咧，我諗講10集都講唔晒嘅。咁即係預期係咁咧，咁就不如講10集啦。咁我諗佢起碼有10集嘅，我希望起碼有長做長有啊，絕對有。我哋都首先再自我介紹下先，因為咧就可能我哋每一集咧都有啲唔同嘅嘉賓，可能都會上下嚟去傾下呢套戲。咁文員你叫咩名？文員都係叫文員啦，係主持人都係阿 Freddie 啦，係啊，仲有咧係我係嘉怡啊。Hello， 仲係我 Peter 係啦，好，大家好啊。好，咁啊，今集咧咁啊，繼續想承接下之前啦。咁上一集其實我哋冇討論過嗰個即係孤星淚呢個名啊。即係如果你睇翻咧，成個點解套戲叫孤星淚咧，係因為 poster 啊嘛。係。將 poster 佢見到一個孤星啊嘛，即係有個細路仔喺度流住滴淚咁啊，叫孤星淚。咁但係你睇翻咧，其實個細路仔個氣氛，個細路仔叫咩名啊？OK 啊！我哋都講過法文都係非常之難搞啊。總之個細路仔啦，細路女，唔知可能發得唔好咁樣。係嘛？總之有 cassette 咧，咁佢其實就個氣氛就唔係未必佔太重，亦都絕對唔係嗰套戲嘅唯一嘅主角，亦都唔係最 main 嗰個主角嚟嘅咁。咁但係就攞咗佢個名啊，咁亦都係其實真正嘅名。即係上網睇 Wiki 都有講過啦，咁叫悲慘世界或者叫悲慘的人們係啦，咁個法文名就唔好叫我讀，咁啊 Lust 啊咁 ，Lust 咩咧咁？係啦，唔係我維基百科有發音嘅，正文堂你讀法文我哋要。咁其實嗰個名亦都係聽嘉怡講啦，係個即係成套戲嘅直譯嚟嘅，咁亦都係好符合嗰套世界嘅世界觀啊，咁啊。咁另外咁，你對佢哋嗰種嘅手法有啲，即係我見佢哋其實拍攝嘅途中有好多唔同嘅鏡頭嘅轉換或者啲嘢，其實我都覺得做得幾好啊。不過我對呢方面其實研究真係唔係好深啊。我最中意咧，佢係一個好 close up，第一樣嘢就好清楚睇到個人物嘅表情。咁同埋咧，我哋好多時候有時睇戲咧，即係個 close up 得嚟咧，嗰個人物咧就會擺喺鏡頭中間嘅。咁啊，其實譬如咧學影相知道咧，即係我哋會有即係分即係打橫係黃金分，其實都唔係黃金分角，有一個九格，其實就即係黃金分角個比例有啲複雜，但係起碼我哋會分9格，咁我哋會即係將個主角咧擺喺嗰個1/3咁上下嘅位置。咁其實佢用咗呢一個技巧，咁其實咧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基本上咧每一個 close up 都係一個人嘅，多數嘅情況底下，咁你咪變咗有一部分，即係可能大概有2/3嘅一個畫面，其實好似空白咁。咁其實你人睇落去其實舒服嘅，大家可能會覺得比較舒服，因為你又比較有一個思考空間，可能有少少側面。咁其實嗰度咧比較容易有啲嘅思考嘅位，又唔會太過一個叫做有壓迫感。有時將嗰個人物擺翻去正中間係太有壓迫感，就啤住你咁嘛。同埋咧就係我好中意嗰個淺景深係做得好靚啦，因為你見到即係除咗人嘅面部嘅表情係好清晰之外咧，後面嗰個背景咧係好朦嘅。咁咧就呢個係即係有時影相，可能我哋影人啊，或者係啲可能影花啊，都會用一個淺景深嘅手法啦。咁都成個幾靚。咁當然都係嗰句啦，就唔係荷里活式嘅嗰種大爆炸有狂變形啊嗰種嘅手法。但係喺成個你話如果即係可以 capture 佢一戲嘅其中一個畫面，再張相咧，我覺得呢張相都好靚啦，已經係。同埋佢哋嗰種壓迫感啦，即係另外個層面壓迫感，個主角一路向住你講嘢咁樣咯，一步行埋你度咧，佢啲青筋你會見到晒咧，係啊，啲眼球裏邊啲紅筋啊，好正！我有睇咗個製作特輯講佢點樣整啲牙膠咧，變到黑牙啊咁樣咯，佢都話非常之好。我其實好欣賞佢係即係可能除咗佢哋講嗰啲面部表情或者 close up 位啲啦，其實佢嗰啲場景我都覺得做得幾靚。即係有某啲位咧，其實我好中意最開頭嗰幕嘅，即係其實一出嚟我哇呢套嘢正，遲到咪慘咯啲人真係，係我覺得哇真係好彩冇遲到，我就覺得哇正嗰幕，即係你見到嗰啲人喺度拉船啊，哇其實嗰幕咧見到嗰啲勞役嗰種感覺，其實我覺得幾出嘅，同埋唱埋首歌咧。但係我研究嗰幕喎，嗰幕其實係好唔科學嘅，即係你。即係嗰隻船，如果係啲水係唔係深，即係深到一個位，隻船咁大隻，你係冇辦法拉噶嘛。即係如果你睇翻之前嗰套電影咧，佢哋應該係兩邊係啲高台上面嘅，即係啲人啊，就唔會俾啲浪喺度冚住，應該係會死嘅。而係即係側邊拉，你冇理由喺嗰下邊，然之後
即係做唔到啊，拉唔喐㗎。佢唔係拉緊咧，即係。係即使你拉到隻船係會爛嘅，係一定係有少少嘅水位先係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啊嘛。唔係我諗，起碼我哋佢想我估啦，即係可能表達一種，即係我冇研究佢因為佢要科學性單啊嘛，要單就係要上邊望落都睇戲冇咁科學啊。唔係，但係起碼咧就係我俾到我哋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我哋有可能最多想像奴隸咧，其實佢哋係應該係監，即係叫監躉啦。當時佢哋嗰班人，但係即係有啲似奴隸嘅一種身份，但係就我哋諗最多係咪可能喺屋企做下苦工啊，即係擔擔抬抬，但係其實我哋冇諗到即係去到咁樣嘅情況嘅。我佢好想表達呢一種嘅一個落差啦，係啊。咁同埋我哋都即係去諗其實即係成個悲慘世界其實都係環繞住嗰啲人物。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好多鏡頭咧，雖然佢亦都有一啲好闊嘅場景啦，咁但係其實都好多鏡頭基本上都係圍繞個人嘅，即係好多個對話啦咁樣，即係咁呢個係。佢一開始個對話都好精彩啦，佢叫佢釋放出嚟嗰陣時候咧，佢講佢個名叫 24601啊嘛，跟住話唔係，我叫咩啊？佢講我唔識我法文名啦，係啦，咁咧就佢就係佢啦，佢要講翻我個名係呢一個名，我諗呢個就係講緊佢成套戲就問緊我是誰啊嘛，對我係邊個？係啊，呢樣嘢好重要。係，我覺得呢個好正。係，其實佢啱啱講嗰個咯 ，OK，我覺得。同埋係啊，我諗有啲人都係好似喺個世界裏面失去咗身份噶嘛，即係一個奴隸一樣，咁即係佢自己即係出咗嚟。其實喺我都想像到個環境就似乎可能佢已經係冇咗身份。你見到佢其實嗰個對話就知道，佢基本上出到去都不得好死咁滯㗎啦。即係出到去你見到嗰張咁嘅證明，跟住又唔會揾到嘢做，人又唔會收留你，又唔會俾你食，跟住大家都窮到死嘅時候。即係冇身份可言，即係就算你有個名都，其實佢即係已經係一無是處。但係佢仍然即係你見到嗰種拉扯，我諗有時都係喺而家我哋呢個社會裏面，有時可能我哋都唔覺得有呢個情況。但係其實你諗下，可能有啲係比較草根啲嘅一啲人，其實可能佢係失去緊佢身份嘅。會啊，所以有時用咗號數嚟到代替，譬如你嗰個幾多號床個病人4號床個病人。同你講佢名係兩件事嚟嘅嘛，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真係我哋用啲乜嘢代替緊我哋嘅身份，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就冇人關注嗰班基層人士嘅身份㗎嘛，冇㗎，佢有個 number，即係你記得嗰啲全部都係咩 CY 嘅代號嚟嘅，不過你唔會記得一個即係 management 嚟㗎嘛，啲名唔重要啊嘛，係啊，咪就算而家我老實講，你大家即係。嗱，即係在座幾位，可唔可以噏晒嗰啲主角啲名？可能我哋都唔係記得晒所有咁嘅嘢。呢個都係。即係對我哋嚟講，其實本身都係一個挑戰。即係我諗係都好深刻嘅。即係其實就係講身份呢樣嘢嘛。其實我哋而家都噏唔晒啲名。其實有時我哋都好容易去忘記一啲人嘅。但係我就覺得忘記個名，但係忘記唔到佢個人生或者佢個故事。呢個都同我哋個法文發音同個中文翻譯係俾啲藉口自己先咁樣係啊。不過發現翻嗰個情況其實都好似社會現實嘅，亦都係有啲人係犯咗個刑事法之後，可能出到嚟面對個社會嘅時候，都會面對好多身份認同上嘅問題，或者一啲即係就業困難啦。你見到佢係抌張紙出去冇人請佢噶嘛，即係好似有人覺得你係犯咗啲嘢之後，就成世都係認定咗你係一個刻板化嘅印象。咁其實亦都係未必係講緊即法律上，亦都係我哋有時候睇人都係咁嘅。其實諗翻，即係如果嗰條友犯咗錯，就一日為賊，終身為賊咁啊嘛。佢好強調呢個信息其實。我頭先講開鏡頭啦，我唔知大家仲有冇留意咧？佢就算啲窮人咧。即係佢無論坑渠大坑渠嗰度一紮啦，或者嗰紮細路仔，咁其實你都係望佢望個樣都清楚嘅喎。係咁跟住睇翻製作特輯咧，其實佢哋亦都每一個人有個造型俾佢咧，係好仔細去描述，俾翻佢哋一個嘅樣出嚟咯。咁我諗呢個都重要，因為佢可能成日翻希望睇翻現實世界裏邊，我哋都會遺忘咗佢哋，因為近排即係喺 Facebook 見到啲人咧 call 咗啲説話啦，咁我揾翻啊，其實佢又 call 咗德蘭修女啲説話嘅，咁我就揾翻佢邊本書，即係上網揾翻。咁佢有句説話幾好，我諗都對我哋睇呢套有啲提醒，就係話有時我哋太興咧嚟討論窮人咯，嚇好 popular 去講，但係咧我哋好少咧係會係真係同佢哋去傾偈咯。即係與佢哋同佢哋同行去傾偈。咁我諗即係呢一幕呢咁多個鏡頭俾我睇，啲咁多 close up 係影住啲窮人啊，啲即係需要。你要望啊望佢啊，望住佢。其實首歌一開始嗰首碌單已經係製造到呢一張嚟㗎嘛。我哋都發現其實即使我哋講嗰啲係關顧窮人，其實我哋唔係好關顧。係啊，我哋係突然之間係覺得大發慈心，跟住抌幾個錢咁啊，覺得係可以打發佢。但係冇真正係碌單睇過佢哋個樣去睇嗰啲嘢。
甚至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喺基督教裏邊都成日發生嘅。對於 hear the people sing，其實真係可以講呢樣嘢，你聽唔聽到佢哋喺度呼求？係啊，即係但係我哋其實好多時都係覺得係即係只要俾咗錢或者啲咩，我哋要處理個貧窮問題，而唔係同個人建立關係。或者我哋個良心受譴責，就做啲嘢咁。係啦，係啊，即係好似即係就話見到講啱愛人如己啊嘛，愛咗人咪娛樂自己咯。即係突然之間好善心起嚟啦，即係頂唔住個鋪癮啊咁啊，即係覺得對唔住上帝咁喺度做啲嘢，係然之後就完全又翻自己嘅社會，然之後就望唔到嗰班窮人。咁而呢樣嘢其實係可能澳門個社會環境而家比較富庶，而富庶到係遮掩咗好多社會上嘅即係罪惡啊。咁但係其實即係我平時有去開香港做啲社關工作嘅時候，其實真係望到嗰班 exactly 呢個世界上。即係發生緊呢啲咁嘅事喎，呢個悲慘嘅世界其實唔係講緊話套電影裏邊，或者講緊法國大革命嘅時候嗰個世界悲慘，而係講緊直到今時今日呢個世界依然係不斷上演呢啲情況，只不過我哋從來即係睇電影我哋會碌單咯，即係離開咗部電影之後，其實我哋依然係我哋亦都冇嘗試過去碌單去睇下呢班人。會啊，曾經都有人寫咗啲簡單嘅影評都講，我哋都會為到套戲裏邊嘅人喊。現實裏邊咧，我哋有冇為到現實裏邊人喊？係啊，個影評我寫㗎嘛。哇！影評大師話係冇。係啲咁我哋啱啱都講到啦，其實即係有一幕咧，其實即係都一個衝突事件完結咗，咁喺翻佢哋嗰個即係總部啦，我叫咁就即係嗰幕就係即係個男仔啦，就冇死到，個男仔去翻嗰個地方，咁啊諗啊，即係早陣子就係啱啱即係可能同一班戰友作戰完，咁而家咧就即係大家都死咗啦，即係有一種好唏噓嘅感覺。咁其實即係佢哋有咁多嘅呢啲革命思想，其實法國大家都知道可能好多嘅新嘅思維啦，或者呢啲嘅好多好嘅一啲思想咧，其實都法國係喺法國裏面去醖釀出嚟嘅。咁即係有冇研究過究竟有啲咩因素係會引致到呢啲情況？吹啊，係啊，喺邊度吹咧？咁啊，曾經睇嗰啲書啊文章，酒就未係住喎，即係有人講就話個法國嘅咖啡廳文化係啦，個 coffee shop 咧，咁就好多時候嗰度嘔一個晏晝去睇本書，跟住有啲人就坐低一齊傾下偈，咁成嗰班年青人都可能就係喺間屋裏邊一齊飲住咖啡飲住咩咧，咁啊傾下啲革命思想啊咁樣煲出嚟嘅，係啊。但係我諗而家呢個社會咧，即係要好得閒，即係去出嚟傾咧，或者你真係叫吹下水咧，即係我諗有時都有啲困難。即係我哋四個好得閒先，仲要吹得嚟咧，要吹得多冇料唔得噶嘛，所以咧逼住要睇書咯，大家係嘛，咁你先有得繼續吹落去，即係吹得夠開心噶嘛。但係我諗成個社會咧，即係佢嘅氣氛咧，其實都係嘅，即係如果你唔能夠有一種即係咁樣嘅一個空間咧，其實你有好多新嘅思考、新嘅思維係你冇辦法浮到出嚟嘅。有時候可能你自己本身有啲嘢，但係你冇嘢觸發到你，可能你嗰樣嘢未真正浮到面，咁變咗係啦。咁就變咗可能一啲好好嘅 idea 本身可能都可以醖釀到出嚟嘅。咁但係咧就因為太忙啦，咁我哋就好多嘢就飛走咗啦。咁我諗都值得我哋思考，因為澳門其實你而家我哋就將以我哋嗰個 GDP 啊，以我哋嗰個即係嗰個博彩嘅一個增長，我覺得好勁啦，或者我哋成為咗一個24小時即係不停運作緊嘅一個城市，我哋覺得好勁。但係其實我哋會唔會喺呢度裏面其實失去咗一啲我哋本身咧可以好有發揮空間嘅一個機會咧？咁我值得去諗啦。即係可以大家諗下，其實會唔會大家其實平時有冇即係一個禮拜會唔會有一兩次可以同啲朋友坐低，即係出嚟傾下啲理念啊，或者有冇靜靜地可以睇到本書咧？即係可以，其實可能都冇㗎喎。係啊，其實我覺得澳門都真係慢慢係發現係需要呢啲嘢咯。係啊，其實講真，如果呢個城市係冇咗啲人去思想交流咧，其實呢個城市係幾好似一個機器咁不斷運作，但係其實冇一個叫做即係靈魂或者一個方向，或者裏面有啲內涵嘅嘢，即係文化係啊，可能最多交流就出咗啲咩新電話咩，即係不斷都停留喺嗰啲嘢上面嘅時候，其實係變相其實係好難令到大家喺嗰個成長裏面咧，其實係缺少咗啲嘢，即係係啊。係，我諗社會進步都係啦，即係其實有時有時即係我哋好有可能有啲新嘅諗法啦，或者係一啲好嘅一啲嘅 idea。咁但係有時起碼即係
有冇時間檢討下而家做咗啲乜嘢咧？其實可能都冇呢個最慘係咁，即係做咗啲，即係可能有啲嘢係即係個方向走錯咗，可能我哋即係一路都冇去反省嘅時候，有時即係繼續走咗落去嘅。特別可能係講緊社會上面發生啲咩，有時我哋都好少去討論。新聞都可能唔睇啊，啲人可能係咯，可能都唔會睇啦，或者睇完可能就係由 Facebook 裏邊睇咯，咁限制咗所吸收嘅新聞信息啊。咁我講翻 Facebook 啊，咁其實頭先你講影評，我真係寫過啲。不過其實我就講咗係講，即係我睇呢套戲咧，我就發覺嗰個即係個貧窮嗰個問題，點解有班咁嘅窮人出嚟咧？其實你發覺咧，嗰個即係呢套戲裏邊其實冇乜人錯噶。係啊，即係你如果揾一條友係絕對錯，絕對話個酒館嗰兩個老闆嘅啫。咁但係其實呢套戲冇衰人嘅，包括警官同埋個主角其實都我又唔讀法文名啦。咁啊，其實兩邊都唔係衰人嚟嘅，其實兩邊都冇做錯。咁錯咩？其實成個制度嗰個結構性嗰個邪惡係造成嗰個貧窮。即係其實貧窮佢即係有講到唔係一種嘅人嘅選擇嚟嘅，而係成個制度下嗰必然嗰個結果。咁但係其實你睇翻我哋人去回應咧，我分為4種人點樣去回應。咁第一種人其實佢會覺得佢自己賺嘅嘢，即係好自由主義，就好極端自由主義。咁認為我賺嘅嘢就係因為我嘅成果啊嘛，一切都係我嘅努力，所以嗰班窮人係因為佢哋懶啦咩性啦，或者係即係唔關事啊！我係冇責任要去關注佢哋。咁而另一班人就係好悲天憫人嘅，就呢種就好多係有啲好中產類型嘅基督徒好多啊，都係即係好悲天憫人，覺得我哋應該去幫佢，但係其實唔知道嗰個要付上代價嘅。即係佢一面對代價嘅時候，因為你係對過成個制度啊嘛，而呢個制度幫緊啲中產而蝦緊啲窮人啊嘛。咁你一面對代價時咪縮咯。第三種人其實更加就衰嘅。就佢明白嗰個代價，但係佢就唔悲天憫人，即係點咧？佢好明白佢哋嗰種都唔做啦，係啊，佢哋咗自己啲嘅情況。佢哋明白啊嘛，個富裕自己個富裕點嚟嘅，係因為嗰班窮人就壓榨翻嚟咯。我賺1蚊裏邊有5毫子，我壓榨班窮人翻嚟嘅。咁如果我去挑戰啲制度，挑戰即係個貧窮問題，即係我係挑戰緊我自己嘅利益噶嘛。你唔會做呢樣嘢啊。咁第4種人真係明白個代價去做嗰啲人，其實就反而係非常之少。咁我都覺得係之後都可以繼續去傾下。走窄路又係基督信仰喎，即係窄路嗰啲。睇嚟真係要10集啊！睇嚟真係。係啊，開100集啊！真係。家有喜事咯。係啊，跟住我哋係啊唔同層面啊，邀請唔同嘅嘉賓嚟講下都好喎。係你啲社運界朋友仔可以社運界，你咪社運界，係啊！歡迎我邀請到社運界嘅嘉賓，就當社運界又下一集啦，所有都社運界，教育界嘅又係你，嚟嚟去去都係你噶啦。係喎，我哋一間仲要即係咩撐南方喎，係咪啊？係啊，依家我哋都撐南方，即係坐言起人就做。好啦，咁啊，今日節目差唔多，因為我哋趕住撐南方入播啊。冇錯。咁啊，下一集大家就再同大家分享。其實呢套戲都仲有好多嘢嘅，即係包括啲道德同法律上嘅問題啊，即係掙扎啊，到底係咪即係邊一樣行先呢？又或者係一啲嘅呢方面就反而少人注意啊。咁啊，就有啲三角戀啊，愛情故事啊，呢啲好多人中意傾下嘅。會唔會收埋封信啊？咁啊，收埋個電話，即係以前學生抌封信咁啊，抌咗剪爛咗咁。咁呢啲嘢都可以繼續去傾嘅。咁亦都相信大家都有好多嘅諗法。咁啊，今集就去到呢度先。最後想問個問題就係，即係幾時落畫先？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仔聽完我哋講到，可能都有心喐喐想。咁啊，快啲睇啦，冇理佢。快啲去睇啦！聽日啦，你估佢唔到啊嘛，即係好似賊嚟嗰陣咁。如果你萬一睇唔到戲咧，鼓勵大家上 YouTube 啦，有晒佢10週年、25週年嘅音樂劇喺煲住音樂劇先，煲住先。或者遲啲唔知係啲咩 BT 啊咁。好唔好 ？BT 見到即係代表有 DVD 就出去買啦。唔好亂講名先。好啊，咁啊多謝大家先咁啊，再見啦各位。OK，拜拜。